好，各位，我咧就企喺度好似做夢一樣。徐李強醫生係我50年嘅中學嘅時間。我就好開心今日可以，其實咧就佢請我嚟，咁佢請嘅話，我話一定唔推。就點解咧？我改個題目咧，都同佢有關。因為50年前，我一個中學生，咁忽然之間嚟咗一個新嘅同學，係另一間學校嚟嘅。咁我估唔到咧，神透過佢咧，就將天上嘅福賜嘅。咁我咧個人都幾硬嘅，都同佢拗咗好耐，結果我就接受咗接福。啲人話施比受更為有福，你唔接咧就冇得施嘅。有陣時我施，你施咧係 give，you give only what you have， 即係你只能夠咧將你已經領受咗嘅。領受係一個好謙卑嘅行動，我哋唔中意受，但係就跟住就可以祝福人，就將被領受嘅同人分享。咁我過去30年不斷接福，天天接福，天天祝福。我一陣間就會同大家講。我想知道有邊位咧係有人邀請你嚟參加今日呢個叫做福音嘅聚會嘅？有邊位被邀請嚟？請你舉高手。舉高先。高啲。好，我哋歡迎你，好，歡迎你。你接受邀請都係一個祝福嚟㗎如果唔係咁好食嘅嘢我咧陣間一定留低食嗰啲人哋整得咁辛苦嘅嘢，人哋俾你唔受咧，我哋都話好唔俾面嘅。我就想你同隔離嘅打下招呼我教你點樣打招呼。你係同個主題有關。你同右邊嘅握下手，大家互相握手，就大家都講啦。接福嘅人生未講完啦，講心急，我都出名心急，我哋仲心急嘅。呢個就右邊就接福嘅人生，就大家握手，即係彼此接啦。咁然之後就跟住轉過嚟就向左邊，向左邊就舉起你嘅手，祝福嘅人生，好嘛？祝福嘅，好嘛？呢一邊就接福嘅人生，祝福嘅人生，好嘛？得唔得？好嘛？好，先向呢邊同佢講握手，接福嘅人生，祝福嘅人生。你有冇試過你想同人握手，人哋唔接你隻手？我試過，哇幾面紅都，即係你主動啊！咁我覺得呢種動作，根本就真係你點？係咪我試過？哇！真係，所以接係恩典即係接得係一種福氣嘅，咁然之後祝福，哇！我好中意咁樣。Give me 5, give me 10，係祝福。好，我哋中國人咧，頭先我哋嘅小組都講係中國人好講個福字。咁我接福當然係迎春接福嗰度嚟嘅接福。咁中國人咧好奇，中國人好實在，唔虛。我哋個福字都係一口甜。做中國人嘅領導者特別容易做，你俾啖飯佢食，俾福甜佢即係如果中國人都估唔到嗰個就真係好慘。但係你唔好忘記側邊係禮依邊，我哋中國人相信福從天賜嘅，係
係嘛？我哋中國人好有學問嘅，就知道福唔係咁簡單，係有嘅。我哋中國人從古都知，孔子話敬神如神助，就有中國人相信舉頭有神曉。嗱，呢個係福，咁而且就食得又係福。嗱，最緊要咧就家庭好就叫做幸福。有仔，我而家你知好多人讚我，有3個孫，哇幾幸福！哇，真係一見到我啲孫我就暈嘅，耶！哇，真係咁啊，正啦，就好中國好嘢，就平安是福，平安是福，安係心安，安係屋企人嘅關係嘅安。安係環境安定嘅安，安係人同大自然咧和睦共處嘅安，安係天人合一，我係同創天造地嘅主能夠和諧共處嘅安。咁所以咧福，不過好出名，中文真係醒。你見人咧送公仔俾人，從來唔送一個，一定送3個，福祿壽。嗱，呢個好高水準啊！嗱，點解高水準？6係有錢，中國人知道有錢未必一定係福，係嘛？你有冇見過啲有錢佬？你都唔係好羨慕佢。你知道錢不一定是福，係咪？仲有一個壽就長壽啦。中國人知。長命不一定是福，啱㗎。所以中國人好嘢，佢將呢樣嘢分咗出嚟，即係知道除咗你，當然要有財產，個個都想。當然要長壽。啱啱美國做一個預測 ，the extreme future 喺我哋呢一代啊，好多人會活到100歲，係啊，真係叫做 longevity medicine。咁所以你60歲退休，你要計劃下，剩翻嗰40年點樣捱？係嘛？你唔好以為長壽一定係福㗎，係咪？啱啊！所以福咧就真係我哋中國人好開心，我好中意做中國人啊！做中國人咧，雖然多災多難，但係都好可能喺災難當中會有福。咁究竟係乜嘢咧？咁福究竟係乜嘢？就好奇怪。就頭先講啦，主耶穌基督嚟嘅時間，佢就講福。我睇翻嗰段係點樣講？主耶穌基督佢2000年前降生，一個木匠嘅仔，然之後咧，最初30年按猶太嘅傳統，好黐家。好忠於佢嗰個職份，我哋中國人都係30以後，佢所謂30歲先至洗禮，天上嘅父同佢講：呢個係我兒子，我所喜悅嘅，就產佢出嚟。咁產佢出嚟嘅時間，佢其實最初活動嘅範圍好少嘅，就喺加利利、猶太嘅北邊。我睇地圖，我都去過以色列，即係耶穌行過嘅地方、出世嘅地方去睇翻，有中國產。咁樣裝嘅時間咧，好奇，邊啲已經好驚奇，佢講嘅嘢好有權力，唔單止有權力，佢話佢走遍各城各鄉，其實喺個時間淨係喺北邊就講福音、宣講乜嘢福，然之後佢都醫治各樣嘅病。咁我睇翻嘅時間好稀奇。忽然之間有一次，好多人出現。我睇翻好多人出現係咩？南邊佢差唔多好耐都冇去嘅耶路撒冷，好多人。北邊去到以色列境外嘅敍利亞都有人嚟，四圍都有人都嚟。咁而且好奇，都帶啲病人，咁佢好有憐憫嘅心，都醫好佢，醫好。然之後跟住就出現呢啲，因為佢知呢班人嚟咧，多數睇到一啲表面即時發生嘅嘢，
未曾好知道究竟係乜嘢幸福。於是乎咧，佢就上咗山。我都去嗰個相傳係佢講登山寶訓 Sermon on the Mount， 我諗係歷代以嚟其中最出色嘅一段嘅講章，就坐喺度，佢坐喺度，好多人喺度聽，佢就開始講，就8福。咁8福啊，係我晝夜思想。因為人話追求咩幸福，講乜嘢先得？好多人俾好多嘅意見俾你，我中國傳統嘅都有。咁究竟真幸福係乜嘢？咁佢就講嗱，咁我就點一點提醒，然之後咧，好明顯1萬年講得晒。我好尊敬嘅一位醫生 Dr. Martin Lloyd Jones， 用10堂講呢個8福，每個禮拜1堂。佢用咧超過1年嘅時間喺英國一個好出名嘅禮拜堂，就講登山寶訓。我好開心 ，Sermon on the Mount， 咁我好中意呢個。咁當講嘅時間咧，我咁究竟係乜嘢？你留心聽。點解留心聽？因為佢知道講嘅時間，啲人聽唔入嘅，同埋唔明嘅，但佢照講。因為好多時間咧，忠言逆耳，而且你聽8福嘅時間咧，同當時嘅人同埋今日嘅人咧所睇嘅一啲嘅方式不一樣。嗱，佢係咁樣分。嗱，其實咧，你如果要留心睇，前邊嗰4個係折福，後邊嗰4個係祝福。你先折，唔知你先有得做啊，係好清楚。咁而且佢每一句咧，就有係乜嘢素質嘅人先會領受到呢種嘅福？8，而8樣嘢令人好驚奇。佢開聲啲嘢唔明，個虛心嘅人有福，因為天國係屬於佢哋。虛心係咩？我哋喺香港係講豪心。天國係咩？我哋中國人就天國，啱啲老人家魂歸天國。即係你唔係你一聽嘅時間，即係我哋好似覺得呢啲嘢離開我哋好遠嘅，哇！即係 who cares？Who cares？ 然之後第2個就更加一定，個哀慟嘅人，因為佢哋必安慰。哀慟係咩？我哋係歡樂㗎嘛，係嘛？你做精神科醫生咧，萬一情緒唔好，佢俾啲藥你，等你哇嗨啲，太嗨撳翻第啲，係咪？呢個代係講咩？啱 feel， 係咪？咁你啱 feel 係咪？哀慟有福，係咪？你講緊乜嘢？你講緊乜嘢先？然之後跟住再講做溫柔嘅人有福，然之後佢哋必定承受地土。你溫柔係乜嘢？你溫柔俾人恰㗎嘛，大佬，啱唔啱？一定要 assert， 我哋都 assert strength， 我哋俾啲顏色佢睇，溫柔，特別我啲男人，嗰啲唔似男人，你明唔明？即係你明唔明佢講緊嗰啲嘢係好奇怪嘅？然之後跟住再講就 OK， 個飢渴慕義嘅人有福，因為佢哋必得飽足。慕係乜嘢？你追求一啲嘢，啱嘛？你想得到一啲嘢，咁你飢渴真係好緊張去追求。慕乜嘢？義識唔識得㗎？義你估我哋關公啦，係嘛？即係你明唔明？即係你追啲嘢咁虛嘅，最虛嘅，你係乜嘢？咁然之後跟住咧就再憐恤人嘅人有福，因為佢必被憐恤。憐恤人係咩 ？Share his pain。憐恤係你專登去接近一啲受苦嘅人，嗰個字係 compassion， 係 feel the pain and share the pain。憐恤唔係可憐，唔係俾啲錢嘅，嗰啲唔係憐恤，佢係邊個憐恤？跟住嗰個就更加緊要。
清心裏面見到神，見我，你明唔明講緊嘅嘢幾虛幾遠？然之後使人和睦嘅人有福，因為佢哋必稱為神嘅兒子，使人和睦。我哋都唔中意介入人哋啲嘢，兩公婆吵架、鬧交，行遠啲，咁八卦，要踩入去，神好射，係咪兩個已經好勁？咁樣仲走埋去，真係癲嘅。最難嗰個就最唔 make sense。佢為義受逼迫嘅有福，佢當你企硬，俾人攻擊嘅時候，貴有福，讓天國是啱嘅。嗱，所以其實咧係好硬啲嘅，而且有一樣嘢，各位做唔到嘅，信唔信？都我試過參加過一啲人咧，開啲叫做溫柔訓練班。佢話：你溫柔都可以訓練嘅，而家啲乜嘢都訓練嘅。佢話：你講嘢咧細聲啲，咁就佢有個樣嘅，著衫又要柔啲嘅。咁我話試下學啦，變到好陰爽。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啲人以為咧，聖經咧係叫人抑鬱嘅。點解？聖經嗰啲嘢講咗出嚟，你做唔到，啱唔啱？因為信耶穌叫人行善，呢啲人咧必定抑鬱，早啲去見我除咗佢。點解？我中意讀愛章，愛是恒久忍耐，恩慈有時不嫉妒，不一路念到翻件事，凡事相信，凡事包容，凡事忍耐，凡事盼望。讀到嗰度，我忍你，我走鬼人你，讀到嗰度死咁樣講，哇！教埋晒啲咁嘅嘢，都唔實用。即係所以其實你讀聖經嘅時間點解好多人讀到考唔費事讀？嗱，我都勸你唔好隨便讀，係咪？你讀得到嗰陣時間，揾笨都做唔到，啱。你下一步咁嘅結論嘅時間係啱。聖經講緊啲冚唪唥都係，即係你聽嘅時間好好，但係到最尾你話要做嘅時間咧係做唔到嘅。
我拉你明點解而家2000年之後，全世界已經超過65億人，好犀利！我哋嗰陣時話60億、65億已經超過，好快70億，1/3嘅都慶祝一個節，其實3個節，一個就聖誕節。我去中國，有啲中國嚟，我好稀奇，最近幾年到處都 Merry Christmas， 美國就唔準講 Merry Christmas， The Season's Greetings， 美國真係要悔改，搞成咗，即係奧巴馬都應該悔改。仲有一個節，係復活節。我每年復活節之後，我都要睇電視片，哇！呢啲想像唔到嘅地方。我去過柬埔寨，哇 ！Killing Fields， 幾多人慶祝復活節？我去越南，仍然共產國家，幾多人慶祝？但我最中意嘅係復活節之前嘅受難節。所以成個信仰你要明，唔係淨係睇佢講乜嘢，個關鍵十字架。我識得個老師啱啱過身，90歲 ，Dr. John Stott， 寫咗60幾本書。我有機會陪佢去中國行一個圈。我問我 Dr. John Stott，among the 60 books that you've written, which is the most important？ 我哋寫咗60幾本書。最重要邊本？佢望住我，諗到唔得。The Cross of Christ， 基督嘅十字架。我再睇嗰陣時，我非常明。如果冇十字架，你解唔到八福嘅。你睇翻十字架，十字架唔係講嘢喎。十字架唔係講嘢。我哋成日話神是愛 ，Love is a verb。愛唔係講嘅，我做青年工作我拉尾轉咗行，我同佢一分道揚鑣，佢就繼續做醫生，非常出色，係我非常尊敬嘅一個好好嘅醫生。我就轉行，我呢39年都係做青年工作，做青年工作係好開心，好開心。不過我同事發覺，就一定都要翻嚟。你學咁多嘢，你知咁多嘢，究竟乜嘢幸福咧？做人係為乜嘢？你知唔知？我呢度有個同事嚟，幫呢邊企起身嘅人嚟，呢個哈佛女孩，喺哈佛讀 PhD， 同我哋嘅喺北京專服侍英文公司嘅。哈佛嘅教授寫住 Excellence without a soul， 沒有靈魂嘅長處。Why a great university has forgotten about education？ 佢點解個全世界頂尖嘅學入到嚟教佢好多技巧，但係唔知道做人係為咩，亦都係唔知道做人點樣貢獻社會嘅，只係製造咗好多財富。咁係乜嘢？咁乜嘢幸福？咁然之後我再翻返去嗰個十字架，我非常明。十字架裏邊咧。我係個 verb， 聖經講到清楚，神愛世人，佢唯有耶穌基督喺我哋仍然做罪人嘅時候，我哋死，神嘅愛就顯明。所以我做青年工作，幾多流行曲我都要聽，冇個愛字係唔想得講，係咪？但我而家教啲年青人，我喺香港都教佢，我話愛字呢個字你要小心，你要識希臘文。希臘文咧有8個字係講愛，你要問下你愛我，你用邊個希臘字？佢有啲係咩？佢話我想佔有你，有個人我想利用你，你唔同嘅，即係你同樣一樣嘢一個字，你出翻嚟先，你講咩先 ？Show me，俾你，
我知道究竟你講嘅愛係乜嘢先，係嘛？你想佔有我，完咗之後就冇啦，係嘛？究竟係乜嘢先？嗱，我想翻去嘅時間咧，你就睇翻上，即係你知道佢出嚟3年，到拉尾幾親人。當佢話翻俾嗰啲人聽，咁我真係我會俾人出賣，我會受死。全部貼住佢啲人贏晒，好多個人，所以最初好多人跟佢，哇數以萬計。到拉尾佢喺度講翻佢嚟係做咩？佢係以生命嚟到去祝福生命，唔啱聽。最醒咗佢學生，跟錯大佬，決定30個銀紙幾巨大。我諗住跟呢個大佬係王嚟㗎嘛，以色列嘅王，點解搞成咁？佢知到拉尾真係出賣佢。佢出賣嘅時間，佢學生當中最出名嗰個彼得劃清界線，我唔識，做咩？然之後走去審，通宵連審5次。你審嘅時間我係宗教領袖，到期佢都好多人跟，然之後最拉尾交俾希律王玩下佢，唔想嘢我上身，交翻俾彼拉多好出名，係審佢嘅法官。咁佢法官佢太太好，佢太太發咗夢，話俾佢聽，佢唔好閪人，千祈唔好。佢聽太太話，聽太太嘅話嘅人係有福。所以除咗佢好聽，佢話：你哋決定，我俾你揀，我可以放一個俾你，1人1票。所以我對1人1票係時時都唔信。你睇下講1人1票，搞成，即係你於是1人1票，佢覺得呢個人一滿面可能搞翻嚟，於是佢決定釋放巴拉巴，放多個茶，然之後就將佢釘咗。咁啊，彼拉多洗手，佢話唔關我事，呢啲血流喺你身上。2000年之後，彼拉多好出名。你見我哋試圖上面都係喺彼拉多手下面啊，俾低十字架，死而埋葬，下在陰間。2000年，嗰時佢係好混亂，然之後就將佢行遊街。我去以色列專登睇佢遊過嗰條街，好殘忍嘅羅馬。殘忍啊！個十字架係咩？第一佢死唔去，佢釘上去。我睇大英百科全書，9日9夜都唔死嘅。佢就係咁樣啫 ，shame 遊街，俾人打，孭住個十字架，然之後先去嘅時間咧激進，然之後所有啲人咧字啊讀下，你知個個中意打落水狗，咁就最低啲，連底衫都俾人抽籤攞埋，所以多數我哋你見嗰啲畫嗰啲像，畫耶穌有塊布咧，係我哋同情佢。我相信情要再上，佢怪到時間個個出嚟打佢，頂就釘，吐口水，然之後佢啲宗教領袖出嚟，把呢個睇先，就喺嗰個時間，所以講咗7句説話。嗱呢7句説話，我明白咩叫拜福。第一句。好真，當呢班人講呢個時間，點會耶穌佢望天，係天上嘅父差佢嚟，差佢嚟一個目的，就使人和睦 ，peace， shalom， peace 係咩嘢 ？peace 唔係淨係自己內心嘅平安，我成日就只係內心平安。peace 都唔係自己家人唔好鬧交 ，peace 亦都唔係國同國唔好打交。peace 上方呢個字最終嘅係同神和好。你人同神和好，你同愛嘅源頭接唔到軌，
你先識愛，你接福嗰個無條件嘅愛，你經歷過，你可以拎出嚟。結果我就見到呢句祈禱，我差唔多日日都會。Father, forgive them, for they know not what they do。父啊，赦免佢哋，因為你所做嘅，佢哋不知道。Forgiveness is not cheap。我成日啲人咧就話：我饒恕你，我冇話真嘅，真嘅。It's not cheap。耶穌講呢個 forgive，講和睦嘅時間，係佢將自己嘅命祭上去，所成嘅結果十字架滅掉冤仇。罪係有代價嘅。我係中國人知啊！我睇香港咁多劇集，如果我最中意睇邊個？包青天。你估我最中意睇咩？包青天。狗頭鍘、虎頭鍘，越高官啊越長埋。如果呢個神咧，求其都一句就赦免，佢有公義咩？聖經講罪係要還。要還 forgive， 所以佢喺上邊嘅時間，佢有資格講呢句説話 ，Father forgive， for they know not what they do。十字架滅掉冤仇，將人同神之間嘅牆拆，將人同人之間嘅牆拆。我話俾你聽，最多冤仇喺邊度？知唔知？屋企係咪？嗱，我做青少年工作，冇問題青少年，全部都問題家庭。所有啲父親都係好人，沒有不是的父親。冇父親想殺自己嘅仔，全部都誤殺。即係你明，你係人嚟嘅。我一樣都係啱唔啱？我都係，我菜街有家規，啱唔啱先？啊，在座爸爸，你有冇家規？你冇家規，翻去檢討下。你緊頭㗎嘛？嚇你好簡單，我啲交規好簡單，即係講嘢唔好咁大聲，係咪？咁啊，你用完啲嘢冇人整齊，即係放翻低佢，放翻原來嗰度好簡單。咁啊好奇怪，我話全個屋企圍繞住我都係攻擊我㗎，係咪？你明我陣時幾勁嘅？咁嗰次我細仔翻又係。嗰對拖鞋擠翻去，每次都係呢邊一隻嗰度一隻，我話好聲望都唔望，咁我話輝，唔該你擠翻佢，佢聽到啦，大佬，我叫你擠翻佢，哇，都唔擠，唔止咁。行入個房，扮咗度。哇！你有我冇咩？咁佢有我個房就喺個廳另外嗰邊，我入翻個房。乜你有我都有㗎，乜你？咁如果我坐喺度嘅時間，就坐喺度啦。係女仔幾時啊？我唔坐，冇人嚟喎，離曬大我。咁我我認罪，我停咗條肺，結果睇最大聲係我，係咪？咁我叫人唔好隨便發脾氣，邊個發脾氣？我第一個發先。咁我話：你射你，咁好簡單，我開門裝下，我都唔開。鼓起勇氣，你知爸爸其實好驚呢仔，咁我行開門，佢張台對住個窗，背住個門，
個爹哋係我錯先，佢鬧。咁我話你早啲講啊！你搞到我哋兩個都犯罪，本來一個犯罪好啦。所以你屋企好少嘢。我爸爸退咗休，我奉勸各位男士千祈唔好太早退休。佢翻嚟屋企坐喺度，每樣嘢都睇唔過。咁我喺度好慘，我見佢呢杯水點解咁薄？咁我忍唔住我話爹爹係水冇嗰個問題。你明唔明啊？我阿媽好慘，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好少嘢，但係越貼嘅時間咧，有人寫過一句就係：個婚姻係將個人最好嘅嘢帶到出嚟。咁你如果唔係唔會同佢結婚，但係婚姻亦都將呢個人最陰暗嗰邊浮出嚟。咁所以你翻返屋企，係咪？你究竟係乜嘢？我係話家和萬事興啊！你明唔明啊？我哋中國係講和諧社會，啱唔啱？我而家識睇中國，佢講嗰樣即係冇嗰樣，有唔使講啊！即係你明唔明啊？我係好珍惜個家要和，好珍惜社會要和。其實咧，大家都知扮嘢。即係以前你知，即係我爸爸好錫我嗱，佢咧同我同一間學校，話埋俾你聽邊間啦，喺英皇 Kings。咁啊 Kings 咧，我哋都係讀想入醫科，因為幾簡單，過條觀塘道行過對面就係香港大學，我就係過嗰條馬路，幾英運。佢覺得呢個費事變佢，佢又講我唔入，我咪好慘好水。即係你明嘅，嗰陣時咧我應該我阿媽佢睇到，然之後就叫爸爸供我出嚟，我好中意我爸爸。但係估唔到我信咗耶穌，佢鏟起我，我拉尾轉行，唔做醫生。去讀神學，你話3個鐘頭瞓，你幾親啊？係嘛？你所以而家我哋講緊呢啲嘅嘢，福啊，唔係虛嘅嘢。你家和萬事興，你屋企嘅咪平安是福等等，你講啊嘛。但係你去到真實世界嘅時間咧，一然有人有罪性，人自從離開神之後啊，你一方面好想到，真嘅。但係聖經講兩個律，另外一樣嘢，你明明想做嘅，你做唔到；但係你唔想做嘅，你非偏偏做，係咪？你估我真係想鬧個仔？我自己定條框咩？唔好咁大聲，我講完咁大聲，知道自己死。即係你明唔明啊？人係好奇怪，好矛盾，你充滿晒呢啲嘢。嗱，我自己感覺花不付幾分，你攞乜乜你都你唔知嘅，你唔知嘅，你明唔明？我好感謝主，我蔡家第一個信主。多謝主，做呢間俾我。咁我信主嗰年咧，17歲，一個。我嚟嘅時候啱啱數到，我喺蔡家4代，20個，4個曾孫。我爸爸過身，我媽媽仍在，差唔多全部信晒。你明唔明？我話俾你聽，我爸爸信主係我發夢都冇。我諗住都冇可能，因為佢好硬。而且你知道中國人咧好要面子嘅，即係唔中意自己嘅仔教自己做人，啱唔啱？所以我見親佢係好小心，好小心，但係嗰陣時都忍唔住。有一次就哇做得咁嘢，我輕輕拍張台，好細個。佢哋拍台，我哋拍咗好多次喎，拍咗1次好細聲。對唔住，即係你屋企就係咁少嘢，咁所以嗰次咧，香港請我講道，個題目係家庭嘈好嘅福音。咁我喺度講，哇，每個家都需要，
修補。你要近住得近，佢需要修補。咁我最重要一樣嘢，十字架要要求基督係可以我哋而家做到，因為基督嘅愛係無條件。Father forgive what they know not what they do。佢知道神係愛每一個，唔係計較。咁我喺度講，真係感謝主，我發現到我個妹個女信主9歲，聽原來我妹唔知帶佢好嘢，請埋佢爸爸，唔係即係我爸爸嚟。佢請佢，我幾驚！我平時對住你好多人講嘢，我冇驚。佢一個人咧，我就講唔到嘢。好在嗰次我唔知。咁啊，佢落咗嚟，我知道佢來。我拉尾知，原來係聽而要信主，神咁樣叫公公落嚟。呢啲叫做孫子兵法。公公爺爺好得意喎，唔中意聽啲仔話，但啲孫咧就得喎。好似我個孫咧，我孫個嘢好細個就已經講，佢話媽咧乜都唔得，佢話爸爸有時得有時唔得，佢爺爺乜都得。因為我見到佢就失去理性，佢都唔肯落嚟。佢話你講。除非真係聖靈，人咧信主係有聖靈，入邊有感動，你感覺到佢跳，你感覺到佢心軟，你知道聖靈捉到你。聽，我都係唔信主，我落去，但佢落去行嗰個時間，再問公公一次，佢公公，你落去信主，行啦。佢行，紅磡睇佢，我喺個台，我跳落嚟，佢喺樓底下，我爹哋，你係咪信主？佢係，你估我點答？信耶穌要認罪。嗱，你唔好笑，以為我係好衰人，係報仇。聖經講。信耶穌唔係求其，我哋嘅神係真神，你真要承認自己嘅罪，然之後你拋嘅心，聖靈會入嚟，佢答1993年，紅磡體育館彩虹報道，我請佢做1萬人睇住，我同佢一齊祈禱，第一次我攬住，佢攬住。滅斷冤仇，冇真仇嘅。我哋有時做嘅嘢都唔知道。我諗你發覺係我傷佢，佢鬧我鬧得啱。你蔡家第一個讀大學，佢行選；你蔡家第一個做醫生，你好嘅嘢唔做，你走去做洗碗位。佢啱，我諗你試下角色扮演，我扮我爸爸，我有個同學扮我。佢玩得幾時？咁佢真係激到我突突突，我決定練死佢，乾脆咁，所以我拉尾好多謝我爸爸不殺之恩。即係你明嘅，你極地而處咧，就知道你邊個傷害邊個先，係咪？我成日覺得佢傷害我，其實我傷害佢，我向佢求恕好多次。咁所以其實人同人之間。幾多裂痕，家裏邊好多裂痕，但呢一句説話，Father forgive what they know not what they do，使人和睦嘅人有福，係咁樣，就好緊要。佢信咗啲男人轉性，真係，我再去探佢咧就叫我入房。嗱，以前入親房就大劑，咁我好驚㗎嘛，唔使入，我唔使入。佢入去坐喺度喊，你知唔知每次嚟我都好內疚，我鬧咗好多次，亦係都要嚟。咁我話我好驚奇嘅，佢話：我爹哋你知唔知？
我每次嚟我都好驚。一個內疚嘅男人對住個驚嘅男人，原來冇計傾。你明唔明幾慘啊？點樣 ？fear 我驚，愛裏會有懼怕，但我真係驚。咁佢原來係一個內疚嘅點子嚟啫，係嘛？咁所以其實兩個都係相親嘅，但係冇咗個更愛。神就是愛，所以信耶穌係咩？你信耶穌係你放低，唔係跟住信耶穌，唔係你跟住呢本書去背熟佢，然之後去做啊！你做唔到啊！你做唔到。你信耶穌，你認咗罪，然之後你打翻去，然之後神嘅靈入嚟。信耶穌最重要係咩？係聖靈入嚟，佢入嚟住喺裏邊，你眼睛明啦。嗱我就今日時間唔多，8福先講咗1福，你唔死，即係講到呢個蔡依呃情，我真係有8點。嗱我就決定咁樣講晒8點。我知道神講，但你再睇落去你就知，其實好簡單。人呢，之將死，其言也善；鳥之將死，其鳴也悲。不過呢，到死都咁惡。佢3個人釘十字架，其中一個喺嗰邊，佢幾沙塵，繼續你又話救人，救下自己，你咪同我一樣。即係你明唔明啊？有啲人咧好得意嘅，佢唔肯睇翻自己。佢唔行嘅，咁以前我好彩隔離嗰個就真係，佢話你同我就抵死啦！佢呢個人咧冇罪喎，佢唔應該死嘅，因為佢睇到佢知啊，又上邊個罪行嘅牌，本的即係比拉多寫猶太人嘅王，佢亦都聽住佢祈禱，啲人釘佢，佢仲話赦免佢，佢知嘅，佢亦都聽過耶穌。即係所做嘅嘢，佢以前佢轉翻轉頭就同耶穌講：佢話你得國降臨嘅時間你記。嗱，得國降臨係咩？國係權柄，國係神嘅權柄，國係神同人嘅關係。天國啊，唔係講啊，即係一個國家嗰個，係主權。我哋人咧由自主決定將主權交翻俾呢個創天造地嘅主，你承認佢係主，佢一祈禱點會點？耶穌望下。佢今天你就同我在旁邊，我同你有關。所以聖經裏面8福係講咩？佢虛心嘅人有福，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就喺嗰度。你虛心係咩？你 poor in spirit， 你承認自己究竟係咩狀況？你虛心係知道佢係邊個？你虛心願意嘅謙卑嘅嚟到求。天國係咩？有關係。今日你成日啲認為一信耶穌啊，就等死嘅時間還歸天國。天國係呢一刻嘅，你信耶穌嘅時間，基督嘅靈進入你嗰度，佢係你嘅主，天國已經進入，你已經進入。虛心嘅人，因為天國先下。好，我證明我有8點，我好快就講埋其他嗰6點，得唔得？得㗎。哀悼嘅人啊，咩係哀悼？哀悼原來個字係 mourning， 你 mourning係失去嘅一啲嘢，呢個字好有水準。一個人失去一啲嘢，你由入邊痛出嚟，然之後你真係哀悼，哀悼。喺十字架底下有2個人極之哀悼，一個係瑪利亞，佢生出呢個仔。全世界都睇住佢哋未婚就懷佢，佢唔知係聖靈叫佢有呢個仔，連佢跟住約瑟下面生嗰啲細佬唔信耶穌，唔信。咁所以佢到喺個時間，聖經講，連瑪利亞有一段時間心如刀割，佢嗰時間梗係睇住自己嘅仔33歲，出咗嚟成先3年，就快喺度，你有幾信？哀唔哀悼？仲有一個。係個門徒約翰，所有啲門徒無影無蹤，跟住耶穌嘅全部都係女士，真係女士文
女士着重關係，所以個個為耶穌開屋嘅喺十字架底下都有機會。好在有個約翰幫我哋啲男人爭翻少少面子，都仲有個企喺度有少少良心，係咪？佢冒險嘅，係咪？係佢同黨，你分分鐘俾人佢企喺度。耶穌真係好，佢掛喺十字架時間，佢望到佢，佢母親看你嘅兒子，兒子看你嘅母親，係咪？有關係，有關係嘅。佢掛喺上面嘅時間，仍然關注自己阿媽，仍然關注佢嘅。而且佢知道安慰係乜嘢？安慰唔係噏一樣嘢，我話俾你。你安慰人咧就咁噏一樣嘢，好 cheap。安慰人 comfort 聖靈，聖經講聖靈咧就安慰者 Paracletos， 保惠師。你真正嘅安慰係咩？你哀悼，你哭，然之後聖經講。患難生忍耐，因為生盼望，盼望生到老年，然之後生盼望不至於羞恥。係聖靈將神嘅愛澆灌喺我哋嘅心中，係聖靈嘅工作，係聖靈嘅工作，有神嘅靈。所以我哋真真正正嘅安慰係咩？嗱，我而家雖然冇做醫生，我時時都去醫院，因為我知道當一個人一失去自己嘅健康，就係失去自己嘅生命，失去自己嘅親人，喺嗰個係極之哀悼。咁喺個時間最哀悼嘅時間係最需要嘅 comfort 安慰，但安慰我唔係帶張安慰卡俾佢，我亦都唔係講兩句好聽嘅説話，我一定同佢讀聖經，我一定同佢祈禱，真係。我最近我老友都過身 pancreas cancer， 我都去探，個女幾哀悼，個太太幾哀悼。而且浪子回頭，翻嚟誰知就 pancreas， 我都同佢讀呢段聖經，哀悼佢喺度。然之後我讀翻嗰度，我將理想放在我入邊，我心就必自動搖。因此我心歡喜，我明白我用身安然居住，因為你必不將我靈魂撇在陰間，亦都不叫我個聖者見好壞。係講耶穌講到嗰度，一讀嘅時間全部都喊。喊嘅時間咧，我個老友，佢話多謝，真係有幫助。我知道聖靈喺度，我唔會進入陰間。我知我喺邊。然之後同佢講：你放心，爸爸，我知佢喺邊，幾安心。個太太拉住佢，佢話：我知你好愛我，我愛你，求你愛我心。大家一齊，個女先喎，個女幾受傷，當爸爸浪子嘅時候，佢拉住佢爹哋，你真係，你而家翻嚟，我見到你有平安，我見到你有安慰，我哋一家陪佢一家喺度，愛到你人有福，必得安慰。當然跟住你知道，公元30年。猶太人嘅日子，正月15，晨早9點鐘掛在十字架上。正午嘅時間，忽然之間天地無光。15係月圓之夜，冇日食嘅，係一個沒有日食、黑暗嘅白天，3個小時。全地鴉雀無聲，再過3個小時之後，忽然間地震，然之後聖殿幔子裂開，地震動，有陰雲走出嚟，走入嚟。喺呢個時間咧，耶穌只講一句説話：我嘅神，我嘅神，你為什麼離棄我？原來將佢擔當我哋嘅罪嘅時間咧，父同子都緊。父都轉嫁咗去寄託，然之後佢再出翻嚟嘅時間咧，佢第一句説話就講：我愛你，好辛苦，真係。但係好奇，佢跟住就講：我成了。佢估唔到，全世界都估唔到，温柔嘅人有福。佢唔係用強權嘅，佢唔係用兵去勝過。其實真真正正係一場屬靈爭戰，
大家話俾你呢個世界有鬼，亦都有神，真係從唔爭戰。所以其實咧，佢藉住十字架勝過死亡，勝過殺人，勝。然之後最拉尾估唔到6個鐘頭，佢就講最後個父啊，我將我靈魂交喺你嘅手中。我見過好多人離開世界，我已經做咗5年。呢過去好多年，包括30時間，我都有去醫院探視像探。人行到最拉尾嗰段，靈魂最甦醒。你忽然之間發覺你自己以為可靠嗰啲嘢都唔可靠，你以為自己可以揸得住嘅嘢揸唔住，然之後最拉尾問一個問題：我去邊 ？Where am I going？ 所以你見到真係有神嘅靈嘅人，你唔驚，你放棄，父啊，我將靈魂交。而最稀奇係咩嘢？羅馬百夫長，佢見過幾多人死喺十字架上，佢見到呢啲嘅嘢，佢呢個真係義人。到最尾，佢再看守嗰個墳墓，然之後佢親自佢同啲兵真係有天使將墳墓攞開。耶穌出嚟，佢見到羅馬百夫長，佢呢個真係神嘅兒子，清心嘅人有福，佢按到神。你睇嗰度睇到，睇唔到就睇唔到。佢睇嗱，佢話我好開心今日可以嚟波士，我好開心，我同我父親都面掉冤仇。我個仔係好醒，雖然我誤殺咗佢好多次，但係佢其實好好。我哋而家兩個一齊，成日都去四處，去啲災區，幫我哋失去生命，留低嘅污染。但我哋入去嘅時間知道，真係神在，神在，有神嘅靈喺度。各位 ，Boston 係一個好羨慕嘅地方，佢全世界嘅人都想嚟嘅地方，全世界都想帶埋啲仔嚟，帶埋啲女嚟，然之後就諗住是但入一間都名校，求其撞一間都得，咁所以就開啲咩名好啦，喺哈佛讀完 PhD， 嗱喺度，你估佢而家做緊咩？大部分時間都係去咗北京陪啲民工子弟，麻煩佢哋用生命買佢哋，神就係愛，神就係。所以主祝福你，一個人忘咗祝福咧，先識憐恤人。你未經過神嘅憐恤，你唔識憐恤人，咁你都必然憐恤。一個哀慟嘅人，你洗乾淨啲罪，然之後先會清心，你會見到神。一個溫柔嘅人承受地土，唔係承受地產，承受地土係神俾你 heritage， 好多嘅祝福。我而家冇時間講個地土包括啲咩祝福。但係一個溫柔嘅人先可以使人和睦嘅。你溫柔嘅人咧，你係謙卑，你係聆聽。你入場嘅時間咧，唔係用強權去鎮壓，使人和睦，係謙卑嘅將佢帶到神嘅面前。為受逼迫係真嘅，因為你忽然之間信咗耶穌，其他人唔明你，逼迫唔一定係殺你，逼迫係嗰陣時有意無意排斥你，佢唔明白。每一個信主嘅人咧都會經歷呢樣，但係有福啊！咩天國係你，而且神藉著你將天國帶進家中，我好開心。我哋蔡家唔止，我蔡家揾翻我哋阿爺嘅墳喺寧波。原來佢以前翻禮拜堂，我真係稀奇。佢禮拜堂剷咗，隔離嗰間禮拜堂，哇起到好高！我翻去寧波近原菜監路，咁我翻去起翻阿爺嘅墳，要開個感恩會。嗰陣好啊，就喺我哋陽光灣，喺菜監菜網橋菜監曾經住過嘅地方，啱啱早2年開咗個感恩會，500人。
子嚟講，一齊都嚟做，一齊做。我阿爺個名就係叫做蔡宗福，佢話你阿爺福哥好好啊福，佢話個個問佢借錢，佢太太話咧我哋冇錢，你阿爺擒上去個角仔個窗，掟啲錢落嚟俾我哋，我知道極有可能佢真係信得住，佢接咗，佢識得做，唔係有錢，我就睇翻佢間屋好細，好細，不過唔係大，好細。福係天賜嘅，但係要認罪、虛心接受呢個福。好啊，我哋低頭，你自己做個祈禱。祈禱好簡單嘅，你講真心説話。你虛心嘅意思係真心、謙卑、願意接呢個福。呢個福係咩？係神嘅靈，係聖靈，係神嘅赦免，係神嘅愛進入你嘅心。你會用你嘅言語祈禱，你祈禱，我願意接受呢個福，今生嘅福，永遠嘅福，永生嘅福。但永生係從今天開始，平安唔係扮出嚟，係聖靈喺裏邊俾你自己做嘅祈禱。然之後我都問下大家眼見唔得耷低頭啊！如果你想我都為你做個祈禱，嚟去祈禱接受呢個福，你舉一舉高手，好嘛？我為你做一個祈禱，你表示我都願意憑信接受呢個福，又我願意接受呢個從天上嚟嘅福，你舉高你嘅手，等我為你祈禱。好見到，嗱，你舉高少少俾我見到，好見到，好，感謝主。嗱，你再舉高少少俾我看。好，嗱，不如請大家一齊起立。嗱，起立嘅時間咧，你可以跟住我做呢個祈禱，做一個接福嘅祈禱。你接咗，然之後可以祝福，領受多時受嘅福，就可以做一個不斷接福、不斷祝福嘅人生。我哋一齊祈禱。主耶穌，多謝你，係你嘅愛。係你嘅十字架成就咗呢個赦免。我哋好多隱而未現，連自己都唔察覺嘅罪，有陣時我哋最親嘅人，我哋都傷害咗，求你赦免。我哋最親嘅人有時咧都會有意無意傷害我哋，亦都求你赦免，因為我哋所作嘅我哋都唔知道。但係主耶穌你唔單止為我哋嘅罪死，亦都為我哋復活。所以2000年之後，你仍然活着，你嘅靈，今日我哋願意邀請聖靈進入我哋嘅心，俾我哋平安，俾我哋和平，俾我哋愛，俾我哋喜樂，係你所賜，以致我哋能夠將呢份福帶翻我哋嘅屋企，祝福我哋屋企人，帶翻我哋嘅公司，祝福我哋嘅同事，帶翻我哋學校，祝福我哋嘅同學，帶翻我哋嘅城市。Boston 需要呢個祝福，主，我哋求你，俾我哋成為一個祝福嘅人生。我哋先憑信領受你嘅福，我哋感恩禱告，奉主耶穌名。好，嗱，大家完站啦，我就想請我哋嘅詩歌小組咧，帶我哋唱一首《主賜福如春雨》。大家捲下嚟咧係有益嘅。好嘛？嗱，我唱嘅時間咧，你就領受呢個祝福啊！福從天賜。咁你剛才有舉手，你行出嚟，我為你做一個祝福嘅祈禱，好嘛？嗱，咁如果你有邀請咗親友朋友嚟，你陪佢出嚟，你邀請佢，我哋一齊領受呢個從上頭嚟嘅福，好啊？我專登前面咧留翻啲位。你剛才有舉手，冇舉手，你有都可以。特別你邀請咗親友嚟，你邀請你同佢一齊，好嘛？到前面嚟。我哋一路唱，然之後你可以到前面，好，好。